整天在笑。跳前跳左，轉完個圈，一對奇妙腳仔開心同處跑，牽着你走，揮呀揮手，真有趣這小手牽手來喲，只想一起傻傻地跳，教我的心舞動歌，舞蹈神功，親親，咕嚕咕嚕擁抱。是我心裏最愛的你，紅着臉咯，波兒波兒波兒如意小寶貝，在這懸崖邊找到向海洋笑咯，波兒波兒波兒桃子着卜卜，着卜卜哈哈笑，整天在笑。我頭先知大吉先。定呢啲係唔好嘅先至放喺度㗎，好嘅攞走嘅係咪？信唔信上？神話之里公園搭吊車上去，係喎，上滑梯落嚟。驚唔驚啊？驚！有幾驚？好驚嘅。試一試架車喎。喺黃色嗰度停一停。停一停先。講到位。去到黃色位停一停佢睇。OK，go again。Stop. Okay, go for it. Go, go, go. Tyres and brakes are stone cold, so go steady till you get them warmed up.
講嘢咯。好啦，到達呢個馬茲貝，嘆完杯咖啡，而家出發，Go！上呢度馬茲貝，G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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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傳說在那天上，在天際的深處，有座美麗女泊娘，隱隱的漂浮雲中央，仍未揭露她真相，又未找到她方向。有日向天空飛去，找出那探訪路向，探訪天際的家鄉。雲層裏是我家鄉，尋覓快樂溫馨的愛情，心中的理想。在天空中有座城，有笑夜放飄香。在天空中有座城，搖聲似歌悠揚，便是我望向天上，在心裏輕輕唱。我曾聽到你，家鄉的鳥兒在和唱，誰願意伴我一路，從定找到他方向，願望能有日向天空飛去。但係我哋都嚟到咗赤道神社啦，啲水沙板就喺我哋後面啦。噔，今朝一早出發嚟呢個海岸公園 ，very good，睇下好靚啊呢邊，冇得彈啊！咕，一望無際個太平洋啊！每人5粒。好啦，要掉落去嗰度。啊，嗰啲好之嚟。喂，我影你。得啦。佢掉咗5粒咯喎，你已經。最後1粒啦。有風啊！到你啦。
哦，仲有俾我，到我影唔到你中嘅。我有嘢，你翻兩粒我，你中咗俾我。冇風就先掉。彈咗出嚟啊！彈咗出嚟。彈人哋嗰啲啫係嘛？唔係啊，彈咗出嚟。掉右少少，掉右少少。唉，俾埋你啦。頭先彈咗。再彈力少少，向右少少，有風啊，因為。哦。你啲願望等我成全你啦。開文樂，另過去哇，魚尾富士山，日本富士山。我哋到達咗一個唐泉峽，食咩咧？流水麵啊，Go！呢個主持咧冇乜新對白呢個主持。好啦，嚟啦，咁啲落去先。嗱，嚟啦，流水麵咧，中意嗰啲流嗰啲，好味道。嚟啦，點豉油？好好喎。今朝一早，我哋離開 APA 酒店，呢度住咗3晚，咁啊玩咗宮崎3日啦。今朝一早揸車呢，我哋呢就落去紫宿，但係要揸3個鐘頭車，所以咁早要出發啦。行到精緻嘅 check in 之前可以嘆杯茶，食個餅。嚟啊！好正啊！全海景㗎，跟堂 ，very good。哇，舒服晒！哇！繼續。真係抵唔抵啊？
整得人哋唔理你㗎。一陣我唔起身住，我浸啊！你想翻落落水，係到㗎。阿媽你諗住玩到幾時？今晚仲有個浸浴行程㗎喎，浸到唔係啊！我而家浸到嗰條腰咧，行樣即係行遠啊！我條腰唔掂啊！係啊，我服啊！冇隻腳，好多我眼望個下過嚟啊！係咪要沖一沖身啊？梗係要啦。好緊要啊！咁樣數咧就係耶！啱啱浸完15分鐘，濕晒啦，正啊！有冇走光？冇。好きで飲んでるお酒じゃないわ一人が寂しい片恋酒よ今日自駕遊最後一天，今晚還車，老公揸車由紫宿我哋間酒店返去綠島。好啦，睇下先。今日落雨啊，天陰陰啊又。好在自駕遊有車啫，開文樂。個老公仔先啊，揸車啊！哎呀，大沿海子们梦想，它是大人们自私的想法吧。每个人都不是只有言语而是看着大人们的背影长大的。如果大人像梦想生活着，就不用說什麼。呢個緊要啦！我哋嚟個日本最南端嘅地方，知唔知道？呢個就係最南端嘅車站啦，係咁多。把大冰切入去终于就知道我所太阳并不大于幸福现在该描写什么样的梦想啊揸車上呢架船所以再一次哭散三夜希望送给孩子们将美好的未来印在眼帘。如果能把这个就到我身上，
水族館。幾多幼稚園生嚟參觀？我哋唔係幼稚園生啊嘛，所以我哋唔使參觀。OK。今日還咗車啦，啱啱還咗車啦，而家自由行玩多2日。代表未來已經到來。寫過了好多次，我將來想要當什麼，在遠將來想要當什麼季節，應該問他將來想做什麼吧。一無所想要，三位一線找尋一種歡喜。如果能說出想幫助需要幫助的路，那就不用猶豫什麼。即使心裡有一個人不自類似，也一定想要達成的夢想。大聲喊大家追過來吧，多一旁邊的夥伴在開心崇拜，獨自一個人愛上遙遠夢想，當時代已經結束了。如果把各自的姿態交疊起來，當互相下次藏在冰河的印象，那麼就代表未來已經到來。百年一度的黑暗存在，圍繞着